哋因為一啲未必係事實嘅嘢而難過，唔戇居咩？掉走佢啦！與其棘喺過去同未來，不如喺呢一刻下定決心改變啦。Hello strangers, this is me. Nice to meet you. 從上兩次傾無我嘅偈，我哋都應該大概理解無我呢個概念同埋我執所帶嚟嘅痛苦。今日我哋就傾下如何減少我執。我都唔係好識嘅，不過唔識可以慢慢學，一齊學。講明先，以下意見不代表釋迦牟尼立場，只係純粹本人嘅鳩噏，去分享下如何活得自在舒服一啲。所以跟住做之前，請參與相關嘅資料，作出風險評估，然後尋求專家嘅意見。首先我哋會講一啲小舉動，然後就會輕輕帶過緣起呢個概念，再用2個日常生活中經常出現嘅例子去解釋下如何應用無我同緣起，令自己冇咁棘。當中我會介紹3個有關正念面對情緒嘅方法，同埋一個超級好用嘅調解 model。如果對佛學或者關於一啲修心養性嘅偈有興趣嘅話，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應該呢邊我哋每個禮拜都會一齊傾下偈。So let's start。可以減少我執嘅小舉動其實好多，大家不妨試下。例如揀嘢唔使揀自己中意嘅顏色，無論係飲管、坐嘅凳或者 board game 嗰隻棋。腳趾尾撞到台腳，唔使嬲自己嬲埋隻台腳，就一嘢踢落去。上堂嘅時候想屙尿就去屙，做錯事就講對唔住。做運動隻腳好冤震晒，與其話唔得啦，好冤啊，搞唔掂啊，不如話肌肉激活中嚟，係咁啦，你哋好努力，加油！仲有嘗試一啲自己中意嘅嘢，仲有嘗試一啲自己唔中意嘅嘢，例如食物，仔細啲感受下，究竟真係唔中意啊，定係因為過去同食物有關嘅陰影，定係純粹要滿足我唔中意呢個設定？喺你覺得以上嘅舉動好似唔少，甚至有啲難之前，請做咗先。慢慢你會發現自己比較冇所謂，而呢種冇所謂會令你 feel free 好多。人好容易俾外界影響，用佛學嘅概念解釋，就因為人執着咗喺五蘊，五蘊變咗五取蘊，形成我執，令我哋覺得所有嘢都關自己事。所以我哋需要去睇清楚一樣嘢嘅本質究竟係啲乜。雖然本質嘅定義又係一個好大嘅哲學 topic， 但我哋先從佛學角度去講，而睇清楚嘅方法就係理解緣起。緣起唔係佛陀發明嘅，而係一個世界運行嘅法則，就好似地心吸力咁。佛陀發現咗呢個 pattern， 覺悟咗，離咗苦之後，就以過來人嘅身份同大家開心 share。緣起即係所有事情事物都係因緣和合而成，非永恆無自性。用4句話就可以總結：此有故彼有，此生故彼生，此無故彼無，此滅故彼滅。冇一樣嘢係因為獨立一個原因而成。換句話說，每樣你生活中遇到嘅事，無論係開心定係唔開心，如意定係唔如意，背後都係有種種原因噶。嗰件事係超大型網絡嘅一個點，環環相扣。而呢個世界就係由唔同嘅網而成，包括你而家睇緊呢條片，都係因為因緣。咁緣起可以點樣令我哋好過一啲呢？就係令我哋意識到一樣嘢，你覺得完啦、冇啦、衰晒，其實唔完全係因為我哋噶。一個人對自己差，唔一定係因為自己唔好，呢個亦都唔係一個證明自己唔好嘅證據。用翻佛學精華 Part 2嘅狗屎例子，你踩到屎係基於唔同嘅原因，唔係因為你嘅問題，所以狗屎特登為你而生俾你踩噶。同你，如果你身邊有人對你好衰，即係佢本身就係一個比較多故事嘅人，佢未必係針對你先咁嘅。不過緣起唔係一個開脫藉口，俾人覺得事情嘅起滅唔關我事，或者千錯萬錯都唔係自己錯，而係關我事，但冇咁關我事。人嘅痛苦都關自己事，可以分成以下幾種：覺得自己唔好，覺得自己唔夠好，覺得人哋覺得自己唔好，驚人哋覺得自己唔好，唔知道人哋覺得自己好唔好，想人哋覺得自己好，想自己好但好似好唔到，想自己好但唔敢做一啲嘢去令自己好，所以覺得自己唔好，覺得自己都 OK， 但係驚之後唔好。例子就係各種嘅唔敢表達自己點諗，唔敢做自己想做嘅嘢。具體事例就係不斷 judge 自己，話自己又醜又廢，
唔識拒絕人，FF 人哋諗乜之後信埋，人哋望住自己做一啲嘢嘅時候會燥底，做運動呼吸大聲少少都唔敢，去 party 明明想走但又夾硬留低。另一類嘅人可能就會不斷報班、學嘢、做嘢，塞滿晒自己嘅 schedule， 想自己進步同埋想做到啲嘢，結果完全冇時間休息。好多時候，一樣嘢唔係按自己所諗嘅進行，就會一下子覺得係自己嘅問題。如果你唔咁覺得咧，反而會冇咁痛苦，不過會更加無明。認識多啲有關無我同緣起，可以令你鬆開一啲結，放低啲包袱，令你舒服一啲。齋講概念唔講例子會落地獄㗎，所以我哋講下一啲我哋一定會遇過嘅事，就係各式各樣嘅面試同比賽，一啲會牽涉到其他人需要評核你行為嘅情景，就當係一份你好想 in 嘅工。in 嘅時候，發現比想象中難好多。written test 考咗好多你冇 prep 過嘅嘢，然後當個考官或者 HR 去叫你自我介紹嘅時候，你講咗自己嘅缺點係我太勤力啦，之後佢皺咗下眉，然後成個過程好似面露不屑，唔想再同你講嘢，甚至你臨走同佢講拜拜，佢都冇反應，所以你 in 完超頹。然後就開始陷入嗰個暗黑夢幻情緒漩渦。點解唔 prep 好啲？垃圾，早知唔敢答啊！然後開始啟動保護模式，我已經盡咗力噶啦，下一秒再嚟。唔係啊，未啊，我都唔知咁咯。早知我本身應該情緒更濃嘅時候，甚至會出一啲是但啦，求其唔 care 佢點諗咁勁。然後重複，但我真係好想見到份工啊！我哋可能會一直係咁諗，係咁諗，食飯諗、瞓覺諗、沖涼諗，做乜都諗，諗到食唔安、瞓唔落。如果真係 in 唔到，呢個結果就好似證明咗我哋嘅諗法，證明咗個面試官覺得我哋好 cam，證明咗我哋係垃圾，甚至呢一樣嘢會變咗一條疤，你會好擔心之後再次發生。然後我哋就棘住咗一個時間度，咁應該點呢？就係理解情緒，認清實相，嘗試睇件事本身，而唔係將你以為嘅嘢當做事實。當中牽涉到 mindfulness 正念，而正念嘅對象就係你嘅情緒。首先一定要做嘅嘢就係對自己誠實，願意去改變，忽略、壓抑、否定情緒，都會令佢哋變成一啲 residue， 一啲葉影響住你，不論你有冇意識到。所以覺得痛就覺得痛，想喊就想喊，喊就喊，面對佢，承認佢，唔喊唔笑唔痛唔代表你勁嘅。咁我哋翻去處理情緒。當我哋突然間感覺到情緒好濃烈，請深呼吸，褪後一步，然後嘗試做以下呢3個行為： 1. 記錄情緒同埋背後原因，諗或者寫低都得。 2. 思考令你情緒濃烈嘅對象嘅本質。 3. 同情自己。咩意思呢？咁我哋用翻頭先面試嘅例子去講啊。我哋難受係因為覺得自己喺一場好重要嘅面試入邊表現得奇差，但係內心又有一絲覺得已經盡咗力啦。呢一種內心嘅拉扯同角力令我哋好辛苦。但係與其沉淪喺負面情緒，我哋可以好好咁 deal with 佢。記錄情緒同埋背後原因，意思係 name 嗰個情緒。我哋細個學過嗰啲情感形容詞，大可能慢慢就丟低晒，變得所謂嘅理性。請重拾佢哋，因為感受好緊要。於以上嘅情況，我哋可以寫低，譬如失望、羞愧，因為滿足唔到對自己嘅期望；嬲，因為原本可以準備得多啲，但係就浪費咗啲時間做其他嘢；傷心，因為人哋覺得自己好差。任何形式嘅記錄都可以令我哋更加了解自己依家經歷緊啲乜嘢，然後逐個擊破。但係寫低咗一啲諗法，可能好 raw， 充滿住各種嘅怨懟啊、情感宣洩啊等等。咁可以點樣去抽身睇個實相呢？首先就係唔好 stuck 喺自己嘅諗法邊。咁講就易啫，點做呢？大家記唔記得點解無我啊？因為我係由五蘊形成，而好多學者譬如 Matthew Boltzmann 都指出，五蘊除咗可以解釋到我或者自性，
即係苦嘅形成，仲可以幫人從另外一個角度去睇一件事，從而改變觀感，由一個無益嘅相轉化成有益嘅相，從而減少對我嘅執着。除咗有助個人靈性成長，都非常適用於解決衝突。所以接下嚟會為大家介紹一個調解 model，5 aggregates reframing model。我有幸喺 Dr. Helen Yuen 嘅調解課程度學咗呢一個用5運去 mediate 去解決衝突嘅 model， 簡直係鑿開咗我嘅世界。佢多次喺我幾乎要陷入黑暗嘅時候拉翻我出嚟。唔講咁多，開頭。色係客觀事實，你睇到嘅、聽到嘅；受你嘅感受；相你對於件事嘅諗法或者結論；行你嘅需要同憂慮；識對以上4運嘅意識同埋一個新嘅睇嘅角度。OK， 翻嚟咯。呢套理論超級好用，因為佢可以令人從嗰個我嘅世界，包括一啲強烈嘅負面情緒或者一啲自己嘅 FF 之中，稍稍抽離，褪後一步去睇下件事究竟係點。咁我哋再用面試個例子嚟講下。啊！唔緊要啦，好，呢個啱唔啱啊？唉 ，OK 嘅。色係個面試官皺咗下眉，成場面試冇笑過，好少點頭同冇講拜拜。嗱，係冇面露不屑嘅，因為不屑係一個主觀判斷，咁就唔包括喺色入邊。受係難受同失望，咁就可以用翻之前嗰啲情緒記錄。相係覺得個面試官覺得自己好鉗，唔中意自己嘅回應，所以我唔會 in 到，或者呢個就係我冇 in 到嘅原因，都係可以用翻之前嘅記錄。行就係希望自己 in 到份工，因為人工高、福利好、前景好，自己又中意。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 drill 深一啲，究竟我嘅需要係咪淨係得呢一啲嘢，定係仲有其他？譬如其實係想得到認同，因為已經 in 咗好多份工，但係都係冇回音。所以 in 呢份工其實就好似係一種能力驗證，去 prove 我究竟掂唔掂。而色就係睇呢件事嘅新嘅角度。OK， 坐翻嚟先。原本我哋可能已經陷入咗一個暗黑嘅狀態，會心諗條仆街一啲都唔識尊重人，幾多都俾我反應啱，咪植物人嚟㗎？或者點解我乜都做唔好，乜都搞我晒？我哋棘住咗喺自己嘅諗法。但當我哋用5運嘅概念去分析呢件事，會發現一啲好有趣嘅嘢。就係我哋嘅諗法，好多時候都係一啲未經證實嘅嘢，只係自己諗出嚟，然後我哋信咗，因而 emotional。如果我哋 focus 喺色，皺眉只係皺眉，唔笑只係唔笑，冇拜拜咪冇拜拜啦，唔見得呢個係因為我哋犯咗啲咩錯所導致嘅結果。而我哋之所以難受，正正就係因為呢個想象。我哋因為一啲未必係事實嘅嘢而難過，唔戇居咩？個面試官唔笑，可能係佢嗰日朝早飲咗杯咖啡，之後有便意，想放屁，但又唔想你難受，所以佢成個過程都係咁樣，係咁樣，唔敢鬆懈。而佢皺眉嘅嗰下，可能就因為講所以佢皺咗一皺，或者佢諗起朝早老婆交代過要收衫，但係佢唔記得咗，今晚可能要瞓廳。咁有人可能會話。咁都係 FF 啫，咁既然都證實唔到，點解唔 FF 啲會令自己好過啲嘅嘢啊？不代表佛頭立場，況且的確係有可能嘅喎。好，我退1萬步啦，唔知用啲咩方法證實咗，真係因為我哋答唔到嗰條未 prep 過嘅問題，所以俾人摟走咗。咁都有唔同嘅原因去令你答唔到嗰條問題噶嘛，唔代表係垃圾嘅喎。個色個客觀事實就係回答不了正確答案，交叉。點解要將個交叉放喺自己度咧？今次答唔啱，咪去學咯，掉走佢啦。冷靜冷靜。OK，激心。我哋都可以用另外一個調解技巧嘅，就係問自己：如果我哋繼續糜爛落去，會點？會唔會攞到自己想要嘅嘢咧？即係個行，即使得一下嘅猶豫，都會令你醒一醒。與其棘喺過去同未來，不如喺呢一刻下定決心改變啦。今次失敗咗係因為我好廢，係一個 statement， 吸咗個人冇轉機。但係今次失敗咗因為題目好難，同埋我可能真係有啲鉗，
不過下次會努力啲，咁就有轉機啦。同埋都 fulfill 到嗰個 needs and concerns， 即係行。呢個就係轉念 ，a new awareness of consciousness， 可以將原本嗰個 unwholesome 嘅相變做 wholesome。簡而言之，嘗試去 pay attention to 個事實，而唔係你所以為嘅真實。被已讀不回都係一樣，我哋可能會好 frust， 覺得人哋唔覆就意味住自己有啲問題，甚至嗰種覺得自己唔好，驚自己真係唔好，但係又唔知人哋係咪真係覺得自己唔好嘅嘢，會變成一種對對方嘅恨意。覆個 message 係咪咁難啊？垃圾！全部女人都係雞嚟㗎。呢個都係一種保護機制，都係嗰句，人哋唔覆唔代表你好差，可能因為對方太忙唔記得咗，以為自己覆咗或者死咗。當然都可能或者覺得你好鉗嘅，咁冇計啦，咪讀多啲書，實踐多啲就會好啲噶啦。呢個唔得咪下一個咯，呢個世界咁多人。再唔係真係想練習嘅話，IGPM 我同我傾下偈咯，我可以手把手教學，甚至 role play， 唔係嗰種。咁以上就涵蓋頭先提到嘅一，記錄情緒同埋原因，仲有二，思考令你情緒濃烈嘅對象嘅本質，第三係同情自己。我哋都對自己太 mean 啦，無論係自覺定係不自覺。有時候我哋會專登同自己或者其他人講唔得啦，實唔得噶。我哋啦都唔好識，應該冇啦，咁賊邊人偷啊？咁即係唔得嘅時候，就好似安全網咁，起碼呢一樣嘢都仲喺你嘅預料之內。呢個亦都係一種保護，自己講先，人哋咪唔會講咯。另外，都好似減低到人哋或者自己對自己嘅期望，即使個結果真係唔好，個落差都冇咁大，冇咁失落。但長遠嚟講，其實咁樣唔好，因為當中嘅貶抑會成為咗一啲嘢，殘留咗喺個心入邊，嘈嘈下就爆噶啦。所以我嘅建議係唔好咁悲觀，完全否定或者貶低自己，而亦都唔好咁樂觀，覺得自己咁掂一定得。比較好嘅做法係攞個平衡，行中道。O 唔 OK 我真係唔知。OK 固然好啦，咁但係唔 OK 都有好多原因，咁我咪繼續努力咯。我都係咁同自己講。比較少人 subscribe 同個 view 數超低係個事實，咁你唯有加油咯，睇下有啲咩可以改進咁咯。但係請留意，當中必須嘗試努力過，有盡過力，起碼都要去到於心無愧嗰種程度。如果你完全冇準備，懶懶散散又想 OK 嘅話，咁衰咗都係理所當然㗎。不過冇盡到力，下次盡翻力咪得咯。多啲同自己講多謝，打下氣啦。連你自己都唔信自己，人哋點信你啊？人貴自知，無論係透過獨處，定係透過同其他人嘅交流，再係自省。當你足夠了解自己，知道自己嘅優缺點，其他人嘅 comment 就會唔太影響到你噶啦。本身知道自己醜，咁人哋話自己醜 ，no to be thanks。雖然老土，但要愛自己先至可以愛其他人噶嘛。咁有人可能會話：喂，唔係無我咩？做咩仲要了解自己、愛自己、讚自己嗰啲嘢啊？會強化我執嘅，連自己都搞唔清楚自己係咩，無咩我呢？我哋個心同腦係衝突嘅來源，搞掂咗自己，外在嘅衝突都會迎刃而解。而以上就係一啲小練習。試下咯，又唔使錢嘅。活在當下會令你自由。不過如果想長期收集嘅話，無論係想減少我執，定係想睇清楚實相，定純粹想活得開心啲咗一啲，都一定要 meditation on emptiness， 好緊要嘅。如果想聽多啲呢一方面，即係有關修心養性嘅偈 let me know。咁不如下集關 emptiness 啦，色即是空。OK。一如既往，歡迎驗證，歡迎挑機，願你早日離苦得樂。See you。Bye。